家開始已經見到啲後車啊，咁可能會對頭車嘅綠間有少少影響㗎，呢啲真係。因為開始咧，前面有啲車慢一個圈咧，就俾佢阻住㗎啦。因為阻少少咁樣都已經係幫咗後邊阿潘德俊㗎啦。嗱，好緊要啊！落完呢個發結關之後嗰啖油啦，睇下前面有個慢車咧，會唔會咧害到啊綠鑑啊？應該都害唔到咩嘢，應該都有機會嘅。你睇下，啱啱好啊，彎心啊，睇下會唔會害佢啊？一個唔靚線啦，已經係啊，一早已經要埋佢啦。咁啊，反而坡潘咧行條靚線喎。係啊，呢啲又好唔好彩啊！嗱，你即係掹近咗幾多？沙池灣已經接住啦，嗱睇嘢啦，有嘢睇。哎呀，綠間嗱車就哎呀，有少少出錯啊！哦，我就烏鴉嘴啦，我頭先啱做，因為呢段路咧嘅思維咧明顯係過咗啦，真係俾阿車都有南北嗰彎過咗。但我相信咧綠間會有辦法啊！要睇下綠間啦嗱，賽車手一定要有咁嘅雄心，唔好俾人過咗即刻放棄啊嘛！唉，真係慘啊！嗱，我烏鴉嘴我真係唔好啊！頭先會唔會害到佢？真係害咗。睇下葡京灣之前可唔可以綠間收回福地失地先？不過都應該就依個圈就問啲。而家調翻轉啦，到潘德俊咧封佢先啦。係啊，以人之道還治人之身啊！綠間有少少心急啦，有少少有犯錯。